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嗱，今日咧阿吉咧同大家試一架幾特別嘅車。咁啊，特別嘅點咧有幾樣嘅。第一個特別咧就特別平。咁因為咧頭先咧喺 showroom 啦，咁啊了解下架車先出嚟試啊嘛。咁我問下價錢啦，喂，18萬幾啫喎原來。咁啊啱啱亦都試揸過一輪啦，揈完一輪咧，我都覺得咧18萬幾呢口價咧，實在係幾有競爭力嘅。即係以呢架車嚟嘅表現嚟講。即係無論舒適性又好，或者佢power 又好，或者其他 function 各樣都好啦，我都覺得幾抵買。咁又講下呢架究竟係乜嘢車啦？咁因為嚟到第二個特別度就係領克嘅 Z20。咁有咩特別呢？特別在佢係一架電車。咁領克之前一向都係做開即係汽油車噶嘛。咁啊之前同大家試過啦，03嘅 Cayenne 咁啊，03加、03加加、03加加加嗰啲啦，咩01啊、07啊，都係最多都係油電嘅啫。咁無啦啦做乜整咗架電車出嚟咧？就係你諗下，應該我覺得佢哋覺得唔掂啊！而家大趨勢都係電，咁所以咧就喺舊年嘅時候咧，定係前年咧 announce 咗啊！我哋領克都要玩電車啦！而家我哋唔係淨係做油車啦，咁所以咧就有咗而家呢一架領克嘅 Z20。咁第三個特別咧就係在於咧呢架 Z20咧，其實喺歐洲上市先嘅，喺歐洲賣完咧，再賣翻嚟中國大陸呢邊嘅。咁因為咧大部分嘅國產車啦，大家都知都係大陸賣完啦，跟住先至出海出去賣去其他地方噶嘛。咁呢個就調轉嘅，喺歐洲賣完玩完一輪咧，先至賣翻嚟嘅。咁所以你可以咧當係一架，你可以當佢係一架歐洲車咁樣去理解，因為佢都係跟咗嗰邊個標準去做呢架車嘅。咁啊亦都大家都知啦，咁其實領克咧個金主啦，個老細啦，個爸爸啦，就係吉利啊嘛。咁吉利亦都係 Lotus 嘅爸爸啊嘛。咁其實都係歐洲嘢啦。咁所以其實啱啱試咗一輪咧，嗰個 handling 都幾 OK 嘅。咁啊，嚟咗介紹下呢架車先啦。咁呢架車咧其實係屬於一架緊湊型嘅 SUV 啦。咁個車長咧大概咧就4.4米。咁算係一架幾compact 啊，即係幾適合城市用嘅一架SUV 啦。咁亦都係一架電車啦，當然。咁續航啊500零公里啦。咁個 power 咧就有趣嘅，純後驅220個 kW， 如果冇記錯，即係200零匹啦。例如大概咧就係同 Model Y 咁上下嘅 power。咁啊外形上就係一架 compact SUV 啦。咁啊樣嗰啲照舊我都唔評論啦，靚唔靚大家自己留言講啦，都係領克一貫領克嘅味道。咁啊內籠咧，其實坐入嚟咧，我覺得以10幾萬車嚟講咧，相當唔錯。即係呢個唔知幾多個角型嘅軚盤咧，其實揸落去幾好揸手，係啊，我覺得 OK 嘅。咁亦都有呢個 head-up display 啦。咁各樣呢個中島咧，就有別於而家好多國產車啦，要高大上，咪成個中島好大個嘅。咁呢個咧，就除咗我而家右手邊呢個扶手之外咧，佢下面仲有個兜咧，可以揭起啊，擺下嘢咁。咁但係其實呢個兜咧，佢係可以成個拆走嘅，換咗一個雪櫃都得，甚至乎你唔擺嘢喺度都得。因為我自己揸開 Odyssey 啦，咁其實中度呢個位冇嘢咧，要嚟擺手袋啊，或者擺啲雜物啊，或者擺件褸喺度咧，其實係好好用嘅。我覺得唔使成日掟啲嘢去車尾，跟住咧，然之後你咁啱咧有嘢要喺個袋度攞，有啲人揸下車啊，擰轉頭有去抄袋嗰啲咧，然之後就炒車嗰啲，你都唔係未聽過啊。咁所以咧，中度呢個位，我覺得咧可以做到一個開放式唔擺嘢俾我擺喺手袋咧，咁其實係 OK 嘅。咁同埋啦，如果係澳門嘅觀眾啦，睇到而家我都係照舊啦，行緊呢個西環橋口附近嗰啲咁嘅1萬個嘅坑渠蓋啦，咁個表現係點？我轉頭話你聽下，我講埋個籠先。咁除咗呢個位我幾中意之外咧，咁其餘咧呢一個色板啊，前面咧佢有個氣氛燈咧，有個色板咧，佢有一個 3D 嘅立體效果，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咁當然啦，可以轉埋顏色啦。咁仲有一啲位咧，會 feel 到嗰陣Volvo 味又或者 Polestar 味，因為其實都係同宗啦，大家都知啦，就係呢個倒後鏡，呢個無框式嘅倒後鏡。咁喺電車度最初用咧，應該就係 Polestar 嘅，我冇記錯。咁咧而家領克咧又亦都將呢樣嘢帶咗落去領克嗰度，幾靚嘅，其實我覺得。咁除咗呢啲嘢之外咧，仲有呢個Harman Kardon 啦嘅音響啦，同埋咧佢好得意咧，喺中間呢個位
乘客位同埋司機位中間呢個位呢，佢會做咗個 airbag 喺度，即係一個唔覺意有乜依喐嘅話呢，佢係防止咩呢？防止你同埋乘客兩個個頭困埋一齊嘅。咁其餘呢，仲有一啲呢，可能係 Volvo 帶過嚟嘅安全設計，我覺得。咁首先呢，我覺得佢嘅車門幾重嘅，係啦。雖然我成日都話車門重又唔代表啲咩嘅，咁但係呢，俾你個感覺係幾踏實嘅。咁亦都好多人呢，去用呢樣嘢去即係作為一個架車即係降水好唔好嘅標準啊。咁其次呢，就係佢嗰個門把手，即係開門嗰個把手位呢。哇！真係多謝神啊！終於有人做翻一個正正經經嘅門把手。各位觀眾，機械式門把手啊，見唔見到啊？正啊！咁同埋呢，入面呢喺呢個位呢，仲有一個機械式嘅門把手嘅，即係緊急用嘅。平時開門就呢粒掣啦。係啦，咁隻門咧都幾沉重，係啦，聽多次，係咯，或者咁樣撳掣開都得。同埋咧冇邊框式嘅車門，跑車設計啊，靚仔。即係你插隻手落去，撳個掣開到門，你拉起佢。又開到門，即係一個機械式嘅門把手啊！即係唔係嗰啲電車嗰啲，又唔知行埋啲，跟住又唔知點樣撬出嚟啊、成啊嗰啲，即係睇落好似好有科技啊，或者又好似好型好威咁，但係一啲都唔好用嘅。咁啊，而家正正經經做翻個機械式嘅門抽咪幾好咯。咁同埋咧，除咗出邊之外咧，車入面都係有個機械式嘅門抽，4隻門都有。咁但係一般開車門落車咧，佢就有啲似豐田嗰一套。留意下以前我拍過嘅 Lexus 都係咁樣撳掣開門。咁你撳掣之餘咧，佢應該 detect 到你側邊咧，因為頭先我開車嗰陣時咧，後方有電單車嚟緊咧，佢呢度中間咧都開咗個360 cam 咧，提我後面有車嚟緊。咁我相信如果嗰一刻我撳掣開車門咧，佢係應該唔會開得到個車門嘅。咁啊，類似 Toyota 嗰一 set 啦，都係有咁上下呢個 function 嘅。咁頭先咧經過嗰個係電單車嚟嘅，咁佢都 detect 到嘅。咁你知澳門幾多電單車㗎啦嚇。同埋咧，啱啱同事姐姐話，如果你想開門咧，隔離有車嘅話咧，前面嗰條氣氛燈啊，會成條變咗紅色，會提你嘅。跟住，其餘嗰啲咁嘅安全配備都係嗰啲車道盲點追蹤，唔係盲點提示啊，咩車道保持啊嗰啲，即係國產車嘅大包圍嗰啲套裝咁嗰啲啦。咁呢架車都有嘅。咁啊，講完設備啦，咁其實講到領克咧，我想講講佢個駕駛，因為咧我其實試過咧不止一架嘅領克，即係吉利系嘅車咧，其實都係幾好揸嘅，大部分。咁啊，呢架亦都唔例外。雖然佢話18萬幾啦，即係唔係一啲好貴價、好成本好高嗰啲車。你同架之前試嗰架領克03 Cayenne 啊。嗰架咧，你有興趣睇之前條片，同嗰架咧就唔係同一樣嘢嚟嘅。咁當然咧，嗰架亦都貴好多啦。咁但係以呢一口價嚟講咧，呢架車個 handling 我覺得係 OK 嘅。咁但係咧，我想講佢大部分情況咧，其實都係偏向舒服嘅，即係佢嗰個設計上面。咁但係舒服得嚟咧，你又俾少少 handling你。嗱，佢有唔同嘅駕駛模式。有舒服啊、節能啊、sport 啊咁樣樣啦。咁 sport 咧就好明顯，你一踩電門就成架飆出去嘅，咁係幾刺激嘅。咁同嗰個 comfort 啊、節能嗰啲咧個差別都幾大嘅。你去到舒適嗰個模式咧，咁你俾個電門你踩深度咧，其實佢都係會相應地比較柔和啲咁樣樣去加速嘅。同 sport 個分別咧就好明顯嘅。咁個軚盤亦都有幾種啦，有 sport 啊，有舒適啊咁樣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個分別又唔係話太大。你加到 sport 都好咧，其實又唔會話好重嘅，都係適合大部分人揸嘅力度嚟嘅，都係我覺得都係偏輕嘅。我暫時冇乜點揸過邊架電車，嗰個軚盤係真係重嘅，其實好老實。咁所以我覺得係適中啦 ，OK 啦。咁同埋佢嗰個動能回收咧，佢都有幾級較嘅。我覺得其實低同中咧係 OK 嘅。咁高嗰個咧，其實你話佢好大力咩？其實又唔算話回收得好大力嘅。大概咧就係平時你哋揸七人車泊咗落去 S 波，你踩完鬆腳嗰下有少少 engine brake 拖一拖嗰種感覺，但係你唔會成個人中前嘅。咁所以簡單啲講咧，高中低其實都唔係好 drag 嘅啫，都係舒服嘅。係啦，只不過咧去到低嘅話咧，就近乎唔 drag 你咁解。咁頭先啦，你大家見啦，亦都去過呢個西環橋嗰邊啦，去試過100個坑渠蓋啦。咁啊試完之後咧，嗱簡單講咧，佢嗰啲咁嘅
路面啲碎震啊、凹凸不平嗰啲嘢咧，其實基本上咧就俾佢條胎磨走晒㗎啦。因為佢咧行緊一條235550R19嘅比較厚啲嘅胎，咁所以咧路面嗰啲濕碎嗰啲咧，其實都已經磨咗7-8成㗎啦俾佢。雖然佢嘅胎壓咧都打得比較高嘅，係啦，因為原裝試車都係咁樣樣2.9個巴。咁啊，大家可能到時真係買咗嘅，可以略略放翻少少，咪再舒服少少啦。咁但係大部分情況咧，我覺得呢架車個懸掛設計咧，都係偏向要去舒適嗰個方向去設計嘅。因為其實佢嘅行程咧都唔算短嘅，因為我頭先咧喺機場側邊嗰條咁樣浮嗰條路咧，咁其實架車都會上落，都有啲動作浮下咁樣樣嘅。嗰一刻你要 feel 到嗰個懸掛個行程係點樣樣啦。咁佢個動作咧，亦都唔會好快。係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哋成日講話嗰啲避震軟啊、硬啊、成啊咁咧，其實講緊就係嗰條懸掛個動作嗰個快慢啊。即係你一落一起咁，你嗰支芯拉得佢快嘅，係啦，快拉實佢嘅，咁你咪覺得硬咯。咁呢架嗰個懸掛咧個動作咧又唔會話好快嘅，咁即係唔會好硬啦，舒服啦。咁但係啦，一啲慢嘅懸掛，你可能揸過一啲車咧，你迴旋處轉彎嘅時候有啲乜摁3下嗰啲咧，佢係冇呢啲動作嘅，係啦。咁你過關扭軚咧，個懸掛嗰個表現啦，都尚算係利落嘅。係啦，咁佢摁都係一下嘅啫，咁佢又唔會2-3下嘅，即係佢未去到一啲你話好似坐船啊或者成啊咁嗰啲浮下唔係嗰隻嘢嘅。同埋講到 handling 咧，我覺得呢架車一樣嘢幾抵讚嘅。我頭先咧特登咧試下幾腳重腳嘅迫力咧，因為咧我實在咧揸好多電車都係咁樣樣，唔知點解咧，就係個迫力咧掂一掂都好硬嘅，好多都係嘅，相對係硬嘅，尤其是咧。入後波你泊車嗰陣時咧，點個迫力，點個迫力，好幾架都係咁樣樣，比較辛苦啲嘅。你泊車嗰陣時，呢架嗰個迫力咧 ，so far 我揸過嘅電車入面咧，算係最唔電車嘅，最 linear 嘅。你踩幾多就收幾多，踩幾多收幾多。我頭先揸到唔講俾你聽幾多啦，揸到咁上下啦，就一腳重腳揸落去咧，即係你成個人撲前嗰種咧，嗰個。幾線性啊！即係個腳感咧係幾似我哋揸開嗰啲汽油車啊成啊，唔會有嗰種電車味喺度嘅。電車有幾陣電車除噶嘛，即係包括懸掛又好，包括係迫力又好，油門又好，陣電車除噶嘛。咁呢架車個電車除咧，個油門都有陣電車除嘅，個迫力係真係 OK 嘅。係啦，咁同埋咧嗰個動能回收咧都係冇乜電車除嘅，咁個懸掛咧都係相對咧就冇乜電車除嘅，都有嘅少少啦，係啦，咁但係咧就係 overall 都係偏向舒服嘅，係啦，唔會好似某啲電車咧，因為始終重啊嘛，即係彈下咁嘅全程車咁嗰啲咧，咁佢唔係嗰一隻嚟嘅。咁所以 overall 咧，我覺得係舒適咧，同埋嗰個 handling 咧，都有一個即係唔錯嘅 balance 嘅。即係你話佢好劈得咩？又唔算係啦。即係俾佢劈得嘅車，其實大有車在係啦，劈得2下啦嚇。咁你話佢好舒服咩？其實舒服過佢嘅車咧，都唔係冇。咁只不過咧，以呢一口價18.9嚟講咧，我暫時又好似冇乜點樣揸過一啲。咁上下表現嘅車又真係好似冇乜，係咯，因為頭先講過啦，吉利係嘅車其實我都揸過，都好幾架啦，咩 Polestar 啊成啊，其實嗰啲都試過晒，係啦，不過唔係架架有拍片咁解啫。咁普遍其實個 handling 都係 OK 嘅，咁甚至乎之前試過嗰架咩吉利嘅幾何 C 咧，跟住嗰啲20零萬啲 hatchback 咧，嗰個懸掛咧，其實都 surprise 到我嘅，咁所以吉利嗰個懸掛調校，我唔知個 Lotus 度攞幾多嘢翻嚟啦。咁但係其實我試咁多架，其實都係 OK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試到去03嗰啲咩加嗰啲，咁嗰啲係更加好添啦。嗰架直頭係好劈啦，好彎啦。咁但係咧，以呢架18萬幾嚟講咧，我覺得佢可以做得俾你嘅嘢咧，我相信都俾晒你咁滯嘅，係咯，係可能係爭啲咩咧？爭個 app 咯，係咯，即係頭先咁講啦。你話 handling 好過佢嘅車咧，唔係冇舒服過佢嘅車咧，你都唔係揾唔到嘅。但係呢一口價咧，我覺得其實真係幾抵買。好啦，今日條片到呢度，係啦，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下條片再見。啱發現咗個好得意嘅 function 啊，佢有一個叫車外揚聲器咧，
要嚟做咩咧？就係提下你啲街啲人，即係有架車經過，啲電車冇聲㗎啦。咁有啲係車內試聽嘅，咁有好多種聲嘅，咁有老虎聲啊，二聲啊。其實係咪慢速嗰陣時佢 keep 住咁樣喵嘅咧？我唔知，試唔到。喂，呢個好喎，呢個可以擺嘢喎。喂，這個川崎村你注意了啊！點啊？我可唔可以出去車出邊試下？你真係嚇死人！一陣以為有隻貓匿咗喺架車入面。